O 記拉嗰幾條僆仔把口係鬼咁硬，攬晒上身咩都唔肯講。呢隻辣雞揀僆真係果然有一手㗎。佢仲好有耐性添。我應承咗俾一半地盤佢，到而家都仲未嚟接收。佢相當之小心。加埋隻內鬼，一個明一個暗，裏應外合。呢鋪真係難拆啊！仲有冇覺得邊個唔妥？呢幾日我都跟過左輪、費爺同埋太叔，個個都冇乜特別。嗰日開會你話分地盤，佢哋啲反應都係意料之中。阿文呢？有冇諗過佢啊？佢當我差嘅喎。阿文都未夠班，校哥，你信佢唔過啊？冇差人做都有好多選擇嘅。佢揀咗行古惑，一係就係臥底，一係就好大野心。我淨係知我信得過佢，佢唔會係內鬼，更加唔會係臥底。放心啦，校哥，你交得俾我辦呢件事，我一定同你做到妥妥當當嘅。我知你做到嘢嘅，你幫我揾到呢個內鬼出嚟咧，我就帶你去工場。你知喺邊度咩？一個你諗都諗唔到嘅。講嘢，乜你啲戲好得咁交關？都係你啲戲交得好，我先咁逼真嘅啫。咁我哋咪齊齊做影帝。影帝我唔做啦，不過啲錢就慢慢同你計。冇問題，我立得俊興越多嘢，你就越着數啦。阿哥，你講得啱，有人幫辣雞，辣雞先咁清楚我哋行蹤。發生爆炸嗰日，左輪同費爺咁啱就出咗去，而我哋又俾人引晒去嗰度。仲有辣雞有本事揾啲炸彈嚟香港，全靠左輪條女屋企間運輸公司幫佢。而辣雞一收就收晒左輪啲場先，左輪不嬲好緊張嗰啲泊車檔噶嘛。今次又會咁順攤，根本就唔合理。呢條友仔都算估啊！你是怎麼想到跟警察的辦案方式？呢啲嘢考哥都有教啦。做古惑仔要知道啲差佬諗乜嘢，就好似啲差佬要知道我啲古惑仔諗乜嘢一樣，食補噶嘛。阿平，今次做得好。坦白說啊，我之前有點瞧不起你，但是經過這一次，我不得不佩服你。你條骷髏啊，中意笑嘞咩？我以為你成口爛牙唔識笑添啊！其實我最唔想個內鬼就係左輪，佢老豆輝爺，表面上睇嚟好似好易話為，但係其實個人心不可測，要對付佢一啲都唔簡單。不過仲有一樣嘢我諗唔通，以左輪咁嘅性格，咁多年嚟都冇乜野心，點解突然之間會變得咁狼呢？又亂放炸彈、亂殺人，又要分呢樣分嗰樣。係咪發生咗啲乜嘢，搞到佢變得咁狼死呢？左輪嘅事唔好理住，呢兩日我要集中精神搞好批貨。對，2天之後我們會有貨到。我同你講過噶啦，如果你揾到內鬼出嚟，我帶你去工場。小姐有心啦，小姐，你同 Wendy 梗係好好朋友啦。今日係佢生忌，你都記得。係啦，你係佢乜嘢朋友啊？我好似從來都未見過你噶噃。其實我係代朋友嚟拜佢噶，因為我朋友一直都冇勇氣拜佢。咁你嗰個咩朋友啊？佢叫梁少棠，就係嗰個衰人。我唔使佢嚟，佢冇資格嚟拜我個女啊！兩位，佢都係一番心意啫。一番心意？如果唔係為咗佢，我個女使嫁去芬蘭咁遠，嫁個自己唔中意嘅男人，我個女自己作賤自己，就係為咗呢個衰人。其實佢一直都好內疚噶。而家內疚有咩用啊？我個女非常之孝順嘅，自從識咗個衰仔之後啊，乜嘢都聽晒佢講。佢話要去做警察，我個女又跟埋去做警察。你話梁少棠做過警察，結果佢做咗黑社會。如果佢仲係警察，我個女就唔會咁早死啊！喂，你唔好我考你就考啦，考警察唔係玩玩下噶。邊個玩啊？我不知幾認真啊！不如你考空姐啦，你不嬲都想話考空姐噶。我想以你為榜樣，將來做個好警察，除暴安良。
你威晒啦，封晒你做偶像。梁少棠，你考得咁高分，要請食飯啊！哇！你咁大聲，你係咪想我請晒全校啲人啊？喂，點解你次次考試咧都考得咁高分啊？有咩秘訣？個秘訣就係我天生噶咯。我想嘔喎，唔同你講啦，我約咗班同學咧去做 gym 啊。Morning Sir，Morning。佢就係梁少棠啊。梁少棠，我觀察過你一段時間，你嘅天分好高，加上你家庭背景簡單，你係孤兒，所以你真係好有潛質做學弟，唔知你有冇興趣？喂，你呢排做乜事啊？好似成日都集中唔到精神咁樣嘅。唔係啊，可能天口慶啫。咁快就已經過咗4個月啦。你話咧，我哋會唔會咁好彩？畢咗業之後派去同一個環頭咧？咁長遠，諗嚟做咩啊？好長遠咩？講下講下就到噶啦。唔講啦，好頸渴啊，買嘢飲。唔使啦，我有散紙啊。既然咁難決定，就等個天嚟幫我揀，公就做，字就唔做。梁少棠，你有咩解釋？啲人真係冇耐。你講多次。坦白講啊，當差每個月幾錢人工啊？咪得個萬零蚊，我淨係喺度落住都唔止呢個數啦。既然你唔稀罕做警察嘅，我就成全你。我懷疑你身上藏有毒品，而家要搜你身。呢個係 condom 嚟嘅咩，Madam？你即管風流快活啦！你出咗古惑仔之後啊，我同上司嗌晒交，同屋企反晒面啊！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好戇居啊！如果你真係覺得咁戇居嘅話，你咪揾個第二個咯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，我哋永遠都唔會再見啊！Wendy，生日快樂！過埋今晚你就會知道我苦衷。喂，阿炳，記唔記得今晚有咩做？梗係記得啦，有貨到帶上工場啊嘛。我俾你唞足精神啊！今晚有排你做，收到。夜啲再聯絡。喂，郭 Sir，今晚人到貨到，可以做嘢。喂，立定，我有啲緊要嘢想同你講。點解你會嚟呢度？我見過陳神父，佢話你冇面目嚟拜 Wendy，所以我代你嚟拜佢。你以為我恐嚇陳神父，幫你阿妹攞到，所以你揾佢？係，好多謝你咁幫我嚟拜 Wendy。陳神父仲話你好中意同聖母像傾偈，因為你心裏邊有好多鬱結解唔開。
我之前做咗好多錯事，好對唔住 Wendy。淨係對唔住 Wendy 啊，定係都對唔住俊興？我唔明你咩意思。頭先我見到 Wendy，佢話我知你以前讀過警校，但係未畢業就俾人革走咗。點解你喺社做咁耐，從來冇人知你做過警察？你刻意隱瞞係有不可告人哋。你喺社團咁多年打打殺殺，其實你心裏邊好內疚，所以你要向聖母長告假，因為你係警察派嚟嘅臥底，係咪？答唔到我，咁即係啦。係，我係入過警校，但係未畢業就已經俾人革走咗。我入咗俊興9年，如果我係臥底嘅，俊興一早出咗事啦。因為你要等個機會，咩機會？破工場嘅機會，係你通知警察，係你害死天哥噶。如果我真係等呢個機會，我任務一早完成咗啦，我做咩仲要翻嚟？我明白嘅，我當個差，你懷疑我都係好正常。但係當日你都曾經懷疑過校哥啦，結果咪係真相大把。如果你仲係唔信我嘅，我 call 下校哥出嚟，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，等阿校哥作主咯。我哋已經到咗噶啦。我頭先 call 咗校哥啊，佢話嚟緊，我哋喺度等佢啊。好啊，今日知道你幫我拜 Wendy， 我真係好開心。開心嘅係你肯幫我做啲嘢。舉手之勞啫。你知我份人噶啦，任何人有事我都會幫忙嘅。誒，記唔記得呢首音樂啊？上次我哋喺酒店 ballroom 一齊跳舞咧。其實上次跳完舞之後，我時不時都會諗翻起嘅。Nothing，而家唔係講呢嘢嘅時候，我哋係等緊校哥嚟講清楚呢件事嘅。啱嘅，我係咪俊興嘅內鬼？點都要等阿校哥嚟先搞得清楚嘅。但係法官一日未判案，你都唔可以話我反有罪㗎，係咪先？睇下你啊，仲緊張過我。飲啖酒鬆鬆先。心姐，你冇嘢嘛？心姐，心姐，對唔住啊，心姐，我都係逼不得已先咁做嘅。喂，阿炳，係，你而家去利福停車場，一路等我。收到。喂，到咗未？到咗。上嚟2樓搵我。收到。校哥，肯定冇人跟。冇。中，開車去工場。他嘅啱啱駛出停車場，駛向海旁方向。他嘅頭先停咗車，麻煩 TB 接手。
他嘅而家兜緊路，麻煩天尾接手啊。肖哥，后面有警车，停埋一邊睇下咩料。有冇證啊？校哥，工場唔係就喺嗰間大廈入邊啊。鐘啊，開車，今晚唔去工場。其實頭先咧，可能係啲警鐘唔明嘅啫。唉，梗係我腳頭唔好啦，第一次去工場就搞埋晒啲咁嘅嘢。放心啊，校哥，我翻去攞啲碌柚葉沖涼，下一次咧一定係順順利利嘅。下次先算啦。喂，三姐，咩事啊？我唔係同佢一齊喎。我成日打電話俾佢。咩事啊，校哥？阿心成晚冇翻屋企，唔知去咗邊。可能打麻雀打到唔知時間嘅啫，應該冇事嘅。我都打個電話俾佢穩陣。喂，阿心，校哥，收到口信打翻俾我。唔使擔心喎，校哥。心姐咧可能將個電話擺喺個袋度，所以聽唔到響嘅啫。希望係啊。唉，我都係唔食啦，鬼扯咁攰。校哥，如果冇其他嘢要我做嘅，我想去揼個骨先。好啊，你翻去先啦，有咩事我 call 你。咁我走先。嗯。